如果隻眼有魚尾紋嘅，隻眼呢度下垂嘅，有黑眼圈嘅，話俾我知，話俾我知。因為我哋今日咧，佢呢度我哋呢度咧，佢有一款咧嗰個灌漿啊，係乜嘢灌漿啊？梁仔你讀出嚟。我哋呢個淡化眼紋緊緻潤彈提拉緊緻眼周肌嬌禪胚胎流體膠原眼部灌膚漿。如果我哋直播間嘅啲朋友仔個眼部呢啲皺紋係好犀利嘅，呢度啲皺紋好似我咁樣咧飲得多水會浮腫嘅，仲有啲朋友仔點樣啊？好似表妹咁樣笑起身，好多魚尾紋嘅，你可以試下我哋呢一款，咁佢有乜嘢好啊？佢呢個咧，佢有嗰啲補咩濕因咩脂嘅，跟住呢一搽嘅就會。咁我哋呢個咧有我哋嘅重要嘅成分咧，佢第一個原料咧就係二裂酵母噶啦。咁而且同埋咧，我哋仲有嗰個亞洲嘅白樺樹汁。咁我哋呢個白樺樹汁同埋我哋嘅二裂酵母咧，係針對我哋嘅保濕同埋我哋嘅。我哋嗰啲皺紋啊，佢可以淡化。佢主要咧我哋呢個叫灌膚漿啊，我哋呢個叫灌膚漿。咁我哋呢個產品嘅話咧，主要就係針對我哋嘅眼圈、我哋嘅眼下垂啦，跟住同埋我哋嘅眼嘅黑眼圈啊、眼下垂啊，跟住同埋我哋。你叫俾埋方上嚟啦，你講。小楊姐姐中午好。你這樣哈，你這樣你怎麼說服我？你這個有什麼好？是不是？你叫我推。這個主要是針對那個眼部的細紋嘛，就人上25歲的話，有一些人他會有細紋啊，眼部他會下垂啊，或者大眼袋啊、黑眼圈啊。你聽唔聽得到直播間嘅朋友仔？面部有細紋，面部呢度可以下垂淡化嘅，因為佢入邊咧佢包住咗啲乜嘢啊？它包住的是什麼？小分子嘅乜嘢？那個是補水因子嘛，它裡面補水因子，只要如果而家呢個天氣嘅，只要你對面部多細紋嘅，你都可以放呢個補水因子落去。仲有我哋眼部周圍嘅灌膚，係眼部周圍嘅灌膚啊！我哋搽咗之後，如果我哋而且我哋直播間有人呢，對面有脂肪粒嘅，有黑眼圈嘅，同埋啲皺紋好犀利嘅，你都可以試。你們有什麼實測？有的，我們這個是有檢測報告的，就專門去權威的機構去做了檢測的。你睇，因為佢哋係有權測報告嘅，直播間嘅朋友仔啊，係有權測報告嘅。你是這樣的，我冇心機賣佢啲嘢啊，梁仔。唔係，佢呢個咧，你搽翻上嚟嘅時候咧，你都有感覺嘅，因為佢嗰啲小分子果粒咧，你搽佢嘅時候佢會爆漿嘅，佢爆咗漿之後咧，然後你會感受到，跟住佢好快可以吸收出嚟嘅。佢唔係眼霜啊，佢即係佢在於眼霜之間，佢係眼部精華，佢係灌漿嘅。特別係我哋冬天咧笑起嚟，朝頭早起身咧呢度好乾嘅，我哋可以搽一圈按摩，搽一圈按摩之後，如果你覺得唔夠唔夠乜嘢咧，唔夠滋潤嘅，你可以塗一層眼霜。如果夠滋潤嘅就唔使噶啦，係唔使塗嘅。嗱，我今天我連上來哈，你是給我99塊錢，你們原價99塊錢一瓶，是不是？對的，現在。然後我今天直播你要給我99塊錢2瓶，對不對？你要知道佢係胚胎流體膠原眼部灌膚功效啊！咁佢呢，我哋啲皺紋好犀利嘅朋友仔，想緊緻嘅、提拉嘅、周邊係咁鬆弛嘅，你都可以試。藥業有限公司嘅佢嗰個品牌大家都試過，佢所有嘅產品都係靚嘅，因為佢係藥業有限公司監製嘅。嗱，我俾你睇睇啦，佢入邊有一粒粒嘅爆漿嘅補水因子啊嗱。佢搽咗上去係一粒粒嘅，你睇到未？然之後呢，你大力啲按摩下佢呢，佢就全部爆開晒，然之後即刻滲透到我哋嘅皮膚之中，特別係我哋嘅眼部嘅。就算你買咗我哋兩面下垂得犀利嘅，我哋啲皺紋呢度啲皺紋好犀利嘅，我哋都可以搽上去，我都可以搽上去咁樣去提拉。但係呢，我哋又專注眼部啊，因為佢比較貴。如果你隻眼黑眼圈嘅、有皺紋嘅，呢度啲魚尾紋好犀利嘅，你同我試佢，你咁樣你睇住，然之後打去啊，你自己全部放入去喺我眼周嗰度咁樣去是不是這樣捲？是不是這樣？對的，最好就是最好喺中間向外啊，中間向外，中間向外，對，上下都是。你聽唔聽得到？你可以試㗎，因為我哋大肚婆敏肌都可以用㗎啦。咁你話嗱，女人最易老咧就係眼周嘅，特別係呢度，你一老咧你就老㗎啦，唔使講㗎啦。一笑起嚟多魚尾紋，你就係老㗎啦。你飲開我嘅膠原蛋白肽嘅，你不如試下呢個潤化咗我哋嘅細紋喺呢個冬天好冇？你準備好未？30分。準備。